bounds. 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 Invisible。咁而家我哋就啱離開咗西貢啦，咁就搭私家車嚟咗 MegaBox 啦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喺停車場啦，第14層嗰度啦。咁咧，我之前就係嚟過一次，同埋淨係行咗幾層嘅啫。咁而家就我哋行啦。而家就入到商場啦，我哋。咁咧，而家去到第13層啦，呢度就係食啲中式嘅嘢嘅，佢寫住。咁咧，我哋就睇下我哋會行啲咩啦。咁我啱影咗第13層嘅全層啦，咁咧其實係超細咯一層，所以佢係有咁多層。原來咧呢度係有17層㗎，但係每層都係得幾間店啦。而家我哋就去第8層啦，就去玩具反斗城啦。我要睇啲嘢啦，就係咁咧。而家去到第9層啦，因為淨係得單數啦。咁咧原來我好細個係嚟過。咁咧呢度有玩具反斗城啊，嗰啲好多波波池啊，嗰啲仲有 H&M 啊，跟住仲有宜家家私嗰啲嘢啦。咁咧呢度咧，佢就係通，因為我哋而家係9樓啦，佢就係通第8同埋第10層啦。呢度真係好細咯，呢度8去到直接去第6層，但係第7層得咁細，同埋呢度係有溜冰場嗰啲嘢咯，仲有戲院嗰啲。而家你就落去8樓嗰度玩具反斗城。呢個玩具反斗城好細咯，我要喺度睇森林家族啦，咁佢呢度都有。入面仲有好多，但係我哋遲啲先行。而家我哋就入去睇下有冇 Marvel 咯，因為我都係從 Marvel Legend 揾咗咁耐都冇，原來喺呢度得呢啲啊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落去下面嗰層嘅，即係下面嗰啲嘅吉之島嗰度睇下先啦，因為嗰度都有嘢買㗎嘛。咁我哋睇完睇唔啱再翻嚟。而家已經天黑啦，嗰度有好多扭蛋啊，下面嗰層。啱嘅，呢度落嚟真係超細咯，每層都係你嘛，7樓呢度得間惠康，嗰度有侏羅紀世界。而家嚟到侏羅紀世界呢度，原來呢度排隊玩同埋影相係要排隊咯，咁就算啦。原來咧啱6至到18樓咧就係搭咗，都係有得搭 lift 同埋電梯啊嗰啲咯。係呢度而家架士，咁我哋呢度有條樓梯，條電梯係直接通落去1至2樓，即係吉之島嗰度。而家到咗吉之島嗰2層啦，呢度落去仲有1層嘅係呢度啦。咁咧我哋喺度行下啦，呢度都幾大啊。啱以為淨係得呢度玩具啦，原來問咗嗰啲 sales 喺入面咯。呢度全部都係啦，我主要係睇 Marvel Legends 同埋森林家族咯。Marvel Legends 得呢4盒。而家我哋上翻去玩具反斗城嗰度，之後先食嘢。你望下呢度幾，我哋由1樓直接通去5樓喎。而家個恐龍喺度喐啊！而家嚟到9樓啦，我哋而家去大眾書局啦。森林家族啊，哇，超多啊呢度！啱啱喺大眾書局嗰度買咗小熊貓同埋呢個箭豬。而家我哋就落去食嘢啦，咁大家睇下我哋食咩啦陣間。而家我哋就入去嗰間嘢度食嘢啦。咁佢就係食啲泰國嘢嗰啲啦。呢度係啲嘢飲啦。咁咧我就諗住買呢個芒果椰果冰。俾我望下啲雞入面有飯。